嗰啲竹咧，就算佢係青竹，即係未收水啦，所謂叫做。咁我哋係有一位專業嘅搭棚師傅，超過10幾年經驗嘅，咁係分享咗啲佢嘅見解啦，或者資訊。咁啊，大家值得聽一聽嘅。搭咗棚30年啦，香港呢個一定唔係天災啦，一定係人禍嚟啦。我哋聽一聽。正常情況咧，嗰啲竹咧，就算佢係青竹，即係未收水啦，所謂叫做。你話你收咗水都好咧，因為佢本身係竹工嘛。咁佢竹同竹個竹膊咧，每一節之間咧，其實有塊嘢。分享下，其實而家大部分人都講緊嗰啲網啦，佢其實好多都係有做啦，但係都有分唔同質量嘅。的而且確有好多都係慳成過去。一條鐵拖6米長咧，就差唔多成本價已經200幾蚊啦。做竹咧就10幾蚊至到20蚊，7米長。好多時啲承建商咧就會點做咧？投標啦嘅公司投標，咁最初就會埋位嘅時候就會攞啲嘢去試啊，咁啊我真係攞咗網去燒啦，掛上去嗰啲佢會同你燒噶嘛。點解要想殺咗個竹棚咧？咁我哋搭棚佬我做咗10幾年，先至要做自己立工做揾到食。同鐵通相比咧，鐵通就係因為下張相係呢個。咁下張相咧，呢個咧我陣間要俾大家睇啊！大家有冇留意呢間屋咧？出邊咧係水浸緊嘅，聽聞咧就唯一一間生還嘅屋。咁點解會咁樣咧？咁厲害啊呢個人咁咧？